係 Patrick 你好。Hello，教授你好啊！頭先嗰個落去散步，令你個身心舒暢同埋功力大增咗幾多倍啊？去超級市場買嘢㗎，啊，使咗唔少錢。超級市場好貴嘅咩？不過你住嗰度係好貴嘅。都佢唔平。特別貴嘅，都唔係喎，換咗個超級市場低格調咗咯，嗬，我覺得係低格調。唔係啊，我哋都係乜嗰個同鬼啊？三同一六零啊，都仲係。哦360，但係嗰個格調好似改咗嗬，有少少改咗。嗰陣時候唔係啊，啲價錢一樣，又都但係我冇換過啊。其實都係個名啊，都係冇唔係，但換過嘅。係我覺得嗰個場係嘛，即係俾我感覺好似中走咗少少，低咗少少咯。近時都坐嗰陣時有嘢食啊，有啲你圍住食 hamburger，有午係啊，餐，因為佢 cut 細咗少少啊嘛，所以係佢係咁樣咯。誒好誒好彩仲有個超級市場。我今日去係啊，經濟部做錄影啊，監條帶出咗。我諗住早到去下低個cafe shop 食個 coffee shop 食啦，冇咗啦而係，家冇咗啦。誒我跟住問好多都過我。頂唔住啊。係啊，我話成棟乜乜大廈有冇餐廳？佢話冇晒啦。哇！晒真陰公。今日跌就睇零售數字又係跌，真係慘。不過唔緊要，我哋啱先講香港啲苦況。OK，好啦，我哋馬講到先嗱，但係呢條帶咧，我哋會一陣間會分析港股個陰濕法今日，即係係嘛？先低後高嚇。跟住咧就講啊，派下美股啦，我哋有好多靚股啊，睇到即係眉飛色舞講美股真係，anyway 開始啦，我哋嚇。嗯好啦，咁嗯。啊，如果想成為我哋會員咧，我哋有個最緊要我哋有美股同埋港股嘅投資會，跟住想成為我哋會員咧，就可以報名參加。咁我將個報名表咧就擺喺呢條帶嘅 description box 啦。咁咧填翻嚟交翻俾我哋就得噶啦。成為會員嘅做咗會員之後咧，當然有我哋嘅福利啦，就可以睇到我哋兩個特別節目，美股同埋港股都有特別節目嘅。咁睇唔到直播咧，就可以睇翻睇。最重要一樣嘢就記住翻睇，我哋有好多嘢派嘅嚇。咁係啦，咁填好晒報名表交俾我哋如果交3月會費嘅就以上係有優惠啦嚇。講美股港股一樣嘅啫，咁咪講過啦。我想冇嘥太多時間，因為我哋諗住有嘢派。我哋嘅聖誕老人雖然唔係聖誕節，阿 Patrick 哥係聖誕人，有嘢派。OK 啦，講啊，開始講港股啦嘛。好啦，好。港股陰濕啊，真係。我哋上晝就覺得自己英明神武，哇，又估中400-500點跌落嚟，晏晝上翻晒，唔緊係要，好事啊。啊，好事嗬，好事上翻晒，好事嚟嘅。咁啊，我睇下個圖先啊。哎呀，睇先，我講下圖出嚟先啊。咁咧個圖咧就真係有少少怪嘅，因為佢真係落到去咧就行啦。比如我哋睇翻個5分鐘圖啊，嗱就係咁啦，開就低咗噶啦，跟住最後收咧就完全着今日最低位，即係嗯，佢一上個兜喺下上嗰跌落嚟就下低兜翻晒上去啦。當然仲係好似跌嘅，因為佢係 gap down 噶嘛，就追唔翻上日嘅收市價，但係即係今日最高收啦。誒點解 Patrick 點解有咁怪嘅走勢嘅啫？嗱，諗住我哋英文神武啦，我哋星期六做節目咧都話個市都係即係畸形噶啦，即係向下試啊，即係我哋啱咗啦上半場咯。晏晝就嗯，逐步做修復，爬翻上嚟，冇乜錢嘅喎，邊度冇錢點樣可以修復晒呢啲咁嘅失地咧？我諗調翻轉咧，就係冇乜錢咧，所以就亦都北水今日休息咧，就拱翻係上去。咁好啊，叫做初步50線啊，有啲支持啦。咁但係係其實佢都係弱嘅，因為佢收市仍然都喺個10線同20線之下嘅。係啊，咁啊，究竟會唔會即係其實我哋表面睇梗係好啦，個市係肯夾翻上去啊嘛。但係亦都有隱憂嘅，我覺得個隱憂就係、喂佢夾翻上去。嗯係咪再派咧？咁你又唔知係啊，喎，即係有機即係即係，會啊，因為佢個市都唔係真係好強嘅，佢係跌幅收窄咁樣係咯。咁但係佢今日收窄啫，但係個問題你再過多幾日震穿跌穿50線嗰陣時，佢嗰陣時拱落去都得噶嘛。即係我覺得未係可以完全即係好放心就話掉以輕試心咗係啦，冇啦。錯啦，唔可以掉以輕心就話誒今日都試過啦，佢唔穿噶啦，冇嗯，事噶啦咁。係我又覺得即係暫時未講得到呢句咯嚇。係啊，因為佢今日真係試波啦，個通道嗰個支持位咯，喺個嗯下方啦。咁即係又係50天線啦，啱啱就彈翻上嚟嗯，咯。
不過今日時間好少嘅，大家因為北水啊，所以舞高弄低咧就非常之開心嘅。咁啊，大嗯，戶都成功地製造咗一個即日上晝整個低位，跟住喺下低撈翻400-500點上嚟。咁啊，你嗰啲所賺嘅300-400點就冇晒㗎啦，月估低位係揸我係啊，咯，所以係幾陰濕㗎市。好啦，市況係夠啦，但係有啲股票咧都從低位反彈，不過冇成交我就冇乜信心。不過今日有個重災區，我唔知下半場點啊？內銀係股點搞啊？啊，內銀股內銀股好咗好多喎。晏晝好玩好啲啊？哦，睇下先，係啊，又反因為你彈有啲939嗰啲都跌少好多喎，係啊，即係有下場以收六前九二叫做跌少咗嗯成毫子咯，真係玩死都你哦，係啊，即係都叫做肯 mark 翻上嚟啦。咁當然係咧啦，就今日就唔算話好，但係佢都叫做晏晝嚟講係係好翻好多嘅，係係咯，941哇仲升添，搞到 哇，就高低位買都位有成毫零至執啦，嗬嗱佢個幾啊，炒得快啊，嗬係啊，佢炒得係啊，係啊，係快啊，嗬啊，係啊，係啊，嗱睇九四係啊，一仲升，九四一就不嬲九四一升啊，九四一。我哋不嬲好尊重嘅股票噶嘛，我都話你就算939，我自己話939同九四一揀，我都係揀94嘅，我知我係怕死啊，因為佢啊，點都有啲渣拿，佢有啲雲啊，嗰啲業務因素，係啊 OK 啊升啊，哦咁幾好啊，咁仲有咩特別我哋要留意咧？內銀股琴日今日啲走勢其實我覺得又完全冇得唔可以作準嘅，因為嗯佢冇成交同埋古怪怪，通常正路嘅市咧就唔係咁走嘅。就嗯，推一推低咗去，跟住又補翻倉，又補翻上嚟，嗬！即係怪嗯，到你唔信嘅，真係，我覺得都幾怪嚇。嗱，你小米就升翻啦，今日啦，眾安在線呢啲，唉，升9%呢咁犀利嗬！騰訊又立翻上嚟係啊，啦，都有成大約8-9蚊啦。啊，二卡呢排又勁啊，我見到佢即係呢兩日而呢兩日家美市升翻上嚟嘅喎，係啊，40%即係，但係佢前兩日都有異動㗎啦。佢係唔知突然係間等一啲嘢出嚟，我哋啊費事啦。你知而家啲股票真係移動起上嚟，起碼4-5成啊，黐線嘅。咁係啊，係啊，係啊，啊嗱，你隻愛股破百特幾好啦，繼續強啦，嗬。咁啊，，OK 喎，網易都普普仲喺一百馬特就九十五蚊，友邦保險都係維持係64、65蚊啦，睇下會唔會有啲神奇地會喐咯。咁其他萬國數據 data center 尾啦，就呢隻嘢炒到30幾40蚊嘅，你諗下腰斬咗啦，就寧德點解今日寧德嗰塊上去有6蚊咧？問下你啦。嗯啊，好似入 MSCI 啊，哦，咁啊，大家小心啦，係啊，有外力嗱，三生就去18蚊就彈咗1蚊上嚟，咁啊，但係我覺得係20蚊嗰個阻力好強啊，嗬。咁啊，嗯呢只個美圖啦就好鬼難炒啦，不過6個7毫二啫，講真，唉，要炒美圖炒得叻嘅啲人就可以唔使買美圖啦，買乜股都炒得掂啦，使乜咁辛苦去整治嘅美圖嘅，我都咁難炒嘅股你炒得贏，不如炒啲容易嘅股，仲咪贏到開行嗬。好啦，係總之啊，就今日嘅市唔係作準，但係有啲股票咧都係喺低位反彈嘅，咁啊留意係嗰啲內銀股啦，咁啊即係收復翻大部分失地啦，九四嗯仍然係強啦，咁啊嗯，都冇乜嘢啦，嗰啲所講嘅石咗啦，嗱叻乜啫？想歷史重演回翻三分鐘，啲喎。係啦，都唔係三分鐘有個跑法，完全唔同北咗。因為石藥咧個變數就係佢未確定啊嘛，未啊，係啊，我知。係差啲嘅，但係佢又講佢有成唔知60億啊嘛，就60億嗰個50億個 係 contract 啊嘛，屌如果唔得啊點啊？真係傻嗬！喂，冇佢嘅 size 都錯。冇50億美金喎，哇！咁咪複製三生製藥講啲以前嘅。反而隻101就幾好嘅，哦，我都有即係位嘅，喺藥股嚟計，佢即係算硬淨算係啊。好噶啦。因為今日啲藥股都唔係好啊嘛，係相對地，啊，佢硬淨啊，因為星期五佢做過接近65蚊嘅，跟住就坐翻嗯落嚟，跟住其他股，跟住佢肯落跑翻上嚟嗬。其他樹我都睇翻佢嗯有，因為我哋嘅長方形跟住度一度到70蚊嘅，咁啊，anyway 咧，大家只係留意啦吓。咁啊，但係我哋就唔係一個好強嘅信心，覺得今日市咧有啲好大嘅指導性咯，因為成嗯交太少。聽日就北水翻啦，OK，即係聽日嗯，開啦嘛，上海係咪？聽日翻啦，係啊，啲咯，咁啊點啊？北水咁啊睇聽日見真章啦，啲北水翻嚟係擠高佢定係撳翻落嚟啦？可能可好啦，能可能佢沽貨唔定，唔一定升都嘅，好咁衰嘅。係，所以咪睇22,500啦，即係22,700你翻上去就好啲啦。嗯但係嗯市都係立下立下嘅，好怪事嗬。好啦，講嗯美股啦，美股星期五啊，大家知道就係特朗普喺世東12點鐘講一講咧，就跌嗯咗半個鐘頭，跟住就好多股嗯都收復失地，指數又收復失地啦。嗱，大家睇嗯啦。留意而家呢個 S&P 嘅指數咧，其實就好易睇嘅啫。
呢個15分鐘圖咧，嗱，呢度咧就係大約9點半開始就落咗嚟，跟住炒翻上去，跟住12點半挨近12點嗰陣時候咧，就一啲大陰燭落到呢度跌1%度啦。但係之後咧就隨住市況開始穩定咧，竟然可以征服翻大跌個位，仲要更多嘅高收嘅差唔多。咁呢啲你睇下有支好長嘅下影線，其實幾靚仔嘅添，嗬。咁而家個問題就話咧，係硬嘅啦，美股，但係我又覺得呢啲水平買指數就唔着數嘅，買股就好過買指數啦。你同唔同意啊，Patrick？同意啊，因為你指數咧真係唔係咁容易會升得到住嘅，咁有可能係又要整固下啦。反而我覺得嗰個別股份咧都仲係容易啲，仲可以有啲走勢咯。我另外揀個別股份噶啦，咁而家咁嘅玩法就係啊，個別股份譬如有Palantir 啦，同Fannie Mae 啦合作啦。咁同間美國第一最大嘅按揭公司合作啦。咁係強啦，不過而家場外係跌嘅，129到啦。星期五咧就升咗上去，但係13132咧就因為 Trump 嗰下咧就拍翻去124嘅，跟住再最高收。但係今日之後開翻出嚟咧，就似乎唔係未過130嘅。你點睇啊？今日嘅走勢，今日跌咗啲低過130，會唔會鬧啊？ OK，佢得曾經落過130樓下㗎，我頭先睄到㗎。係啊，咁128添啊，佢搭車我就嚇鬼死我啊！係啊，129、130啊，上翻130啊，上翻嚟130勁啊，幾好喎！我覺得唔差啊，係啊，即係如果你問我，我覺得今個禮拜應該有啲條件係試高位啩。我都覺得係啊，反而佢而家搶高你未必好，即係你咁壓下，跟住翻嚟嘣一聲一棍彈上去仲好。大家留意啊，因為佢個成交量係勁多㗎，星期五同埋佢能夠因為嗰個阿 Trump 講嗰啲嘢咧，就即係話中國唔係嗰個唔係遵守協議啦，嗰啲法或者乜乜物物啦嚇，即係呢啲令到即係市場好驚啦，就驚嗰個爭拗係加深啦。咁就懟咗落去嘅 plan，但係佢收復翻咧，竟然係收復翻咧，就知道個股係幾強啦。OK 啦，呢係靚嘢嚟㗎，但係而家無妄之 Nvidia 喎就場外都唔係好強，係咪因為公佈業績又喺度獲利回吐啊？我覺得唔係啊，因為上個禮拜五咧，你睇到成係嘅半導體啦，包括 TSM 啦、AVGO 啦，嗰啲全部都係回嘅。咁即係應該係驚佢咧，會唔會係喺嗰啲半導體嗰啲稅啊等等嗰方面係有啲新嘅消息嘅？係啦，咁所以就唔關個業績事，我覺得。咁即係我覺得阿 Trump 咧，我估咋嚇？計證佢都係基本上佢而家冇嘢揾嘢嚟搞嘅啫，但係你問佢係咪真係搞得到出樣咧？我覺得我買佢唔敢搞出樣啊！佢個花名叫 TACO 啊嘛，係啊，我知，即係好似係啦，即係你揾佢搞下又縮咁樣咯。Kentucky Fried Chicken 出邊着件衫出嚟就係 Chicken Out 咯。所以咧，即係冇乜料到嘅，即係我覺得。咁你如果調翻轉啦，如果你係長線嘅買家嚟講咧，佢唔起就跌落嚟買，你係着數啲咯。即係呢啲你又唔使睇佢細嘅啦，即係擺到明間公司下半年係好咗嘅啦，一定係啊。咁你只不過短線咧就係啲人驚阿 Trump 嗰啲嘅啫。咁我就覺得唔需要太擔心啦。佢而家呢啲係啊，佢唔穿128。買，其實佢唔穿128都 OK 嘅，我覺得。128點解我成日講呢個位咧？就係阿 Trump 攞歐盟出嚟想祭旗，話50% 建議關稅嗰陣時候咧，佢喺盤前就試過128嗰啲位，就係嗰陣時嗰個位，跟住就彈咗上去嘅。咁所以我就用翻128嚟做一個分水嶺啦。其實佢唔穿128係 OK 嘅，我覺得嚇，冇乜太大問題嘅。即係係咯，咁幾好啦，大家諗啦，呢啲大咁勁嘅大藍籌，啲大型科技股咁主導性嘅，前景今年都冇乜大問題㗎啦。OK，咁呢隻 Palantir 又好 NVDA，咁有一隻啦，講下啦，我哋另一隻我個 CRWV 啦，做咗調整啦，從跌到挨近10天線啦。
咁啊，星期五咧都仲收到111嘅樓上。咁啊，而嗯。家點樣去操呢隻咁大波動嘅股票咧？啊，誒，首先就即係希望佢喺105附近又揾到支持啦，跟住就繼嗯，而就最好上翻115、116啦，呢個係最希望係，嘅嘢啦。當然啦。咁就我見近期啲行咧都開始又因為個股價升咗上去咧，又調係，高翻啲目標價啦。咁啊，大嗯概90幾100蚊啦。咁啊，當然嗯，佢唔算好高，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即係好似嗰陣時 Palantir 咁咯，佢睇住個股價又即係較翻上去嘅啫。咁你係，再下一次再高啲，佢哋又再高啲嘅。但係起碼即係有個情形就係佢哋都唔敢將呢一隻股份就掉以輕心咯，即係佢唔敢話嗯，睇死佢嘅。咁同埋啲貨又咁乾嘅話咧，我同埋而家最主要就下半年咧都係炒 AI 相關嘅嘢咧。咁嗯，我覺得你同類嘅嘢應該冇乜啦，邊一個有咁大算力仲可以租俾人啫？咁冇係啦，我覺啊，得係嘛？講即係我哋講係咩啊？包租公嘅佢最大包租係公噶啊，係啦，啊，係啊。同埋佢嘅包租公佢有個好靚嘅後有個水有啲水又話又支住嘅咩 話媽 V 點啊，係啦，支冇錯啦，持住，咁係啊，佢就實攞到新嘅 有大 background。你大業主支係啦，持嚇，係啦，所係啦，以佢又唔驚冇 chip 使用，即係身邊用，係啊，但係最靚係啊，嗰啲就係梗係係啊，要攞到嘅，所以係啊，因為阿媽都有份係擁有係啊。呢間公司啊同埋嘛，同埋，雖然佢係話個 capex 大咧，我見佢發咗啲 senior notes 嘅，都係集資咗廿幾億嘅。咁即係係應該嗰個集資嗰個問題咧，就唔係好大問題嘅。係即係嗰係，度佢都搞掂咗。我見佢嗯最上個禮拜啫嘛，佢都係發到嚟集資嘅。咁好啦，啊，咁啊係俾息咯，即係好坦白咁講，咁冇計噶啦。冇辦法咁你借人錢就啦，梗係要俾息噶啦。係啊，冇辦法啊，但係最緊要做到生意，啲生意嗯湧住入嚟。其實而家個 data center 其實個需求大嘅，因為有啲嗯人未必係想自己有 data center 或者係乜乜嗯物咁。如果你有啲好特別嘅嘢話 upgrade 嘅，咪最算力嘅，咪揾佢借咯，租借到嗯。此一遊嘅租下啲嘢啦。OK，咁啊靚啦，咁啊我哋仲有咩其他啲比較穩定？唔係科技股係邊啲要留意咧？非科技股型嘅，但係又可以有爆升嘅能力嘅，哇！呢個係好犀利，爆升啊！爆升又唔敢講咯，但係 Roblox 都要升 睇住 Roblox，但咯。係佢科技喎，你又掟翻另一隻科技股嚟喎。冇啊，OK，呢陣你都係科技嘅，就算我哋 OK，再數落去咧，連住10天線升嗰嘅 Roblox，個係啊勁啊真係啊，係升盤前曾經得多。做過85個幾咧，佢依家又上翻嚟啦，86個幾啦，即我買係你手快有咗啦，手慢冇嚇。我買咗你啦，手快啊嘛。我一定要買，我話我要沿住10天線一同佢拍拖咁上，係啊，佢係縮咗少少嘅咋，即係曾經即係盤前係嗰陣時，冇辦法跟住啦。即刻依家已經佢上翻嚟啦，你係都唔俾你買啊，咁滯。係啊，我冇辦法啦。呢啲即係佢即係個業績啊有改善，有明顯嘅有佢最主要 啲有啲 subscriber potential 啦，growth 啊，係啦，佢個 呢樣嘢最重要 subscriber 嘅。growth 咧去到9700幾萬，佢上嗯，嗰個季度係8800幾萬嘅係啫。啊，係啊，咁啊，你睇得到條數咧就好犀利嘅，有亦都係你潛增見係啊有潛力嘅。有潛咁力增長嘅呢啲嗬。咁個 啊，cash flow 都好咗好多，咁所記得以都係要啦。睇住我嚇。諗今年，所以佢變咗佢係真係好難，好回一回就升，回一回就升嘅。嗯啲人會睇到噶嗯嗯嘛？呢啲嘢好等嗯。晒年好報先到。明顯啊，好明顯啊，係啊，即係你係啊，見得到，無論股價同個業績兩樣嗯，都對版咯嚇。好啊，我介紹一隻啦，Hims，哇，Hims 啊勁啊嗯，呢排，又復勇啊，又回勇啊。係啊，嗱，大家睇住呢個啦，好簡單。如果跌穿當50蚊咧，你就當算啦。但係佢因為打咗好靚嘅底啦。嗱，佢又升好急嘅，而家打得好靚底，係，跟住咧，如果破到條10天線咧，57蚊咧，嗯呢個10天睇先，我俾埋20天先啦，20天線係 OK 㗎，佢星期五嘅走勢都靚㗎，嗱，咁咧就20天線佢穿翻㗎啦，入翻強方㗎啦，佢曾經跌穿過20天線，嗱星期五咧就上星期五都攞翻最低位，但係又升翻上去啦，曾經掂過10天上過嘅，嗱，一睇翻星期五佢走勢咧。係靚仔嘅，你睇中間呢個 Trump 嚟嘅，一搞落嗯咗去，嘣一聲
哇！佢個高位高過依個位幾多？低位低過係高過依個低啊，位幾多？嗬！你擺明係強，唔使睇嘅啫。佢都唔肯停數翻上去，嗬，幾鬼勁！但嗯我唔知，即係佢識得多㗎啦。其實，但係咧就你可以咁諗咯。佢對我後抽咯，高位話佢後抽都幾勁啊，頭先15蚊俾翻嚟㗎。但係佢就低位上嚟嘅，佢低位上好低嘅，30蚊升到60幾67，即係30零蚊嘅啦。咁我覺得15、16蚊都唔係即係唔係過分啦，嗬，因為升得急啊嘛。嗱，你當佢修正咗㗎啦。如果真係修正咗咧，佢有權係挑戰嗰啲嘅高位嘅。嗱，佢個唯一嘅我哋知道佢就係同嗰啲一個大花蜜時嘅中公司合作咗㗎啦。咁變咗佢啲人就變咗即刻就對佢有少少改觀咗咯。嗰陣時我哋睇死佢，做唔到減肥藥，因為佢嗰陣時人哋嗰個減肥藥落唔到嚟啊嘛，供應唔到咪揾佢做，佢有啲襟棚咁啊你一出咗佢就褪咗落去低位，冇晒力嘅喎。今次同我係啊，有少少係啊，有少少變咗啲嘢，因為變咗有啲實質啲嘢咯，有間 pharmacy 公司俾佢玩啦。OK，即係合作啊，大家。好啦，anyway，仲有咩要加啊，Patrick？今個禮拜就我覺得 ZS 都要睇咗 check 過我佢好勁真係唔錯啊，喎。係啊，我睇過佢係啊，個最近嗰季度業績咧，真係 OK 嘅。係啊，不過我唔想270幾蚊買。梗係啦。我哋講嘅時候220蚊、216蚊，係啊，甚至16係啊，蚊樓下，哇！係啊，等佢破，我話破位就要買啦。或者破咗未見過216蚊係喎，啊。哇！幾鬼想靚啊！想地250幾、260啊，幾買屌，啦，即係係希啊，望回翻少少，攞翻啲甜係啊。頭啦。係啊，嗱，所以你嚟我哋做我哋 member 數啦，好啦，我哋真係講俾你聽，216之前話破到呢係啊，個位咧，就有路有運行嗬。佢唔係啊，係呢個，就算你唔係行呢個業績咧，佢都升到250幾蚊俾你啦，嗬，都唔錯啊。嗯，咁你呢度20%樓上，哇！我哋其實派咗好多股出嚟出街㗎啦，你跟唔到就你哋嘅事啊，真係唔關我哋事啊。我哋有 係啊，Dollar Tree 啊，Dollar General 夠膽派俾你，都冇乜人喺美股夠膽係啊，派呢啲股，我係哋反而啊，都覺得要特別啲嘅嗬，因為必係啊。正個經濟週期啊嘛，即係啲經濟好我諗易講嘅，我諗 Hood 都得喎。我見個 都梗係得 Bitcoin 又上啦。翻105000喎，唔係最都唔係緊要好差啫喎，又唔係 上翻嚟啦喎。Bitcoin 落佢升啊嘛，佢打橫行嗯，Bitcoin 係嗯嗯行落嚟，即係嗯嗯，證明佢亦背馳咯。如果 Bitcoin 企係啊，穩啲，佢哋就佢上邊升咯。啊，變咗強啊，佢會係行得仲快，啊，係嘛？有機破落落㗎，係所以好啊，多係啊，我哋好多靚嘢介紹，做我哋會員係會執到好多步嘅。嗯當然有時啲草嚟嘅，冇辦法個大市落起上嚟，我哋改唔到㗎喎。嗯但係我哋會教你點樣從一個危機變為一個契機咯。OK，多謝大家嗯，啦。咁啊，中意就做我好啊，哋會員啦。OK，今條片就講完啦。好，多謝拜拜，差唔多啦。拜拜，差唔多啦，好，多謝食飯啦，我哋要晒，拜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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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thank you，唔該晒你啊，教誒授。，thank you，多謝晒，唔好，該你，麻煩晒，唔該，拜拜拜。拜。